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我而家咧，今次咧，我會將我嘅醫理咧係重新開台。嗱，咁我上次咧醫理就拍咗10幾集嘅，繼續喺 YouTube 嗰度咧，你就可以再搜尋再睇。不過咧，我個拍檔咧就換咗啦。咁我呢個拍檔換咗咧，係換咗邊個咧？我永遠咧離唔開我嘅學生嘅，因為我學生裏邊咧，我想話臥虎藏龍嘅咁啊，其實有好多唔同職業。咁咧，我呢位學生咧就係好得意嘅，佢有一個咧係會計師，然後咧亦都係屋企裏邊咧做咗30年藥材生意嘅太子仔。但係好奇怪咧，佢咧就自己出嚟做嘢之後，做會計師之餘咧，佢又走去轉行喎。轉行做咗咩咧？原來亦都同中藥有關嘅，係開咗自己創立咗一個新派嘅涼茶店。咁咧個名咧叫做涼茶園，我有冇講錯？係冇錯。OK， 嗱，剩落嚟咧就佢自己介紹佢自己俾大家認識，好冇？嗱，咁我當然你會知啦，一陣間我再介紹我自己，究竟咧我而家又進修咗啲乜嘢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。好啦，交俾你。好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Adrian 啊，咁我係中文名啦。我叫馬中同啊，幾好聽。係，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我頭先就我其實咧屋企咧就做藥材鋪嘅，咁我由細到大就喺藥材鋪度長大啦。咁大學嘅時候讀書就都係讀啲會計啊、經濟啊咁嗰啲嘢，咁所以咧就畢業嘅時候咧就去咗就做會計師樓啦，4大會計師樓做嘢啦。咁點解會再出嚟開間涼茶鋪咧？咁其實喺我做會計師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多身邊同事都好多問題，好多健康問題。哦，係咪成日要應酬啊？都唔係，主要係有開工冇收工，壓力太大，好多工作嘅問題。香港人呢句說話，個個人都講緊噶啦。咁但係有好多身體嘅問題喺我屋企唔係問題嚟噶嘛，即係你飲2劑就好翻噶啦嘛。咁又係咪？咁冇理由要嘔到變成大病，再開刀去到咁嚴重。咁係啦，咁又見到好多啲高層啊、經理啊，過完年之後翻嚟條褲都唔啱着啊，有啲係生咗啲老瘤啊，各種嘅瘤啊，係啊，有啲又切咗呢度嗰度啊，啲器官啊，即係仲會切咗啲肥膏唔要嗰啲啫喎。係咯，咁都幾大鑊嘅。咁其實喺我屋企嚟講唔應該發生呢啲咁嘅事。咁係啦，咁見到其實大家都冇時間照顧自己身體，咁就覺得既然我有咁嘅背景，因利乘便之下，咁將啲配方藥材就不如煲出嚟整啲茶飲，等大家可以方便啲咁去買到一啲真係對身體有益，可以調理到身體嘅產品啦。咁所以我就選擇咗開始咗呢個品牌。其實好得意嘅，我想問下，既然咧你係藥材鋪嘅太子仔，賣藥嘅係嘛？係藥材鋪嘛？藥材鋪嘅太子仔，咁點解你唔成就醫撥，走咗去讀會計咧？我因為一般後生仔都唔會想做翻老豆嗰行。嚇，係嘛？即係唔想俾人管咁話啦。咁梗係啦，咁都要睇下，係啊。OK，咁有一樣嘢啦，我就好好奇嘅嚇，喺呢度未重新介紹我自己嘅時候咧，我想問下你話見到好多同事病啦，咁你涼茶園呢間公司？咁係煲涼茶，同我哋傳統嘅涼茶店有咩分別咧？唔可以話用一個直接比較佢話同傳統涼茶店有乜分別，因為咧我當初創業嘅時候，其實冇考慮過人哋點樣做，我只係想做翻我自己覺得我呢個時代我應該做啲乜嘢嘢咧，咁我就按翻應該要做嘅嘢去開始咗間鋪。你當我呢文啦，即係嗱，我哋普通人啦吓，咁我哋想飲涼茶，梗係行過路過唔好錯過，抌低10元8塊咧，就攞碗24味啊、28味啊，或者呢個五花茶咁，佢哋都係喺後台煲出嚟，仲比你新鮮啦。咁你創立呢個品牌嘅時候，你以咩概念，亦都以咩嘅元素去煲咗？咁我知道你仲會係送貨啦，咁我覺得即係好全面啊。咁但係咧，我記得你哋唔平㗎喎，咁你點樣喺呢個市場裏邊咧係形成一個氣候，可以即係打得到入呢個市場咧？因為我去涼茶鋪有一杯可能係而家20零蚊啦，而家貴咗10零20蚊啦。咁但係你嗰個唔係㗎喎，咁我而家唔係以貴平嚟去肯定一樣嘢好唔好，咁我就知你行呢條路嘅時候係咪有咩諗法？咁同埋咧，覺唔覺得起步嘅時候好困難咁樣咯？
呢度好多個問題，咁我係啊，係啦，由一開始講起啦。咁我哋一開始第一間鋪喺嗰個觀塘工業區嗰度開始嘅。咁我哋第一日嘅時候都喺鋪頭入邊煲完攞出嚟賣。係啦，但係因為個鋪太細，你知我哋香港啲鋪頭又真係寸金尺土。呢個絕對明白。係啦，咁煲嘅時候又唔夠位置啊，咁樣做下咁變咗我哋喺火炭就開咗一個嘅中央工場。中央工場係啦，依家所有嘢就會喺火炭嗰度做生產，去再煲落去啲鋪頭度賣。咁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咧，都係喺鋪頭後邊煲茶，前面賣咁樣嘅形式嘅。咁點樣去做呢個第一間鋪咧？咁嗰陣時就係諗住其實啲涼茶，甚至乎其他飲品都其實係為咗方便客人去買，因為香港人節奏好快。佢唔會留喺度好耐，唔會留喺間鋪頭好耐，佢只係想有啲好快速嘅嘢，好方便到佢哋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一開始我哋用咖啡杯去裝。OK。係用咖啡杯有杯裝賣嘅。咁去到後期再衍生到有樽裝啦。因為樽裝可以拎走啊嘛。係啦。咁一開始就係做呢兩樣嘢先嘅。點解去用一個咖啡杯？其實因為其實咖啡杯入邊裝咖啡或者裝涼茶，其實都係裝啲飲品啫。其實點解唔可以用咖啡杯咧？咖啡杯睇落又好似方便，亦都切合翻個時代發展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做咗呢個模式開始先嘅。OK。係啦，咁去到後期啦，咁鋪頭唔夠用啦，生意開始慢慢增長啊，咁前面唔夠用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去咗火炭，就成立咗個中央工場，咁亦都去統一咗個生產嘅流程啦，亦都便利咗之後嘅擴張，即係如果你有個生產力嘅時候，你啲嘢就可以標準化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啲嘅擴張啦。譬如話開分店啊，甚至乎上架去其他地方賣啊，咁樣樣。OK。嗱，咁做咗幾年啊？做到依家，我2013年底開始啊，到依家差唔多12年。辛苦嗎？辛苦，當然辛苦啦。但有冇價值啊？有冇得着？有。嗱，咁呢啲咧就係話我哋寓工作於娛樂，寓娛樂於學習，寓學習以係服務社群。嗱，咁我嘅睇法咧就咁樣，咁我節目咧由始至終由疫情，我記得好似疫情前啦，咁做過，跟住疫情後咧，疫情之後咧，應該係疫情前做嘅。咁後尾咧就係我想個節目咧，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將多啲嘅冷知識，將我哋一啲嘅專業可以同大家分享，因為我係做茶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對於養生咧，我就非常之有興趣，因為點解咧？人咧只有越嚟越年紀大，佢唔會走翻轉頭，越嚟越年紀係越年紀輕嘅。咁加上你嘅年紀越大咧，你身體嘅改變咧，逐漸咧就好似警號咁話俾你知。但係問題咧，我哋好多人咧係冇一啲相關嘅專業知識。咁我哋點樣去令到自己增加啲專業知識？但係而家有樣嘢好，亦都係唔好，就係話咧冷知識極之多。咁我哋點樣去分析或者去睇一啲邊啲係啱我哋嘅，邊啲係唔啱我哋嘅咧？咁當然我哋唔係醫生，咁我哋唔可以同你睇病。但係咧養生咧就自己可以養好自己嘅生命，呢個一定要自己起步去做嘅。如果你自己唔肯做咧，你睇幾多書，睇幾多頻道，睇幾多節目，都係等於零嘅啫。仲有你冇一個好嘅人去指點你咧，咁呢個亦都係好緊要嘅。嗱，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其實我呢個節目咧開台咧係為咗咁。咁但係嚟緊咧，我覺得咧亦都可以帶俾大家一啲嘅新知識同埋新意思。嗱，好簡單啦，我就話你又知道啦，佢係我茶學生。咁但係咧，佢學茶咧，佢又好得意嘅，佢又學咗好多嘢嘅。咁我覺得年青人咧，應該係藉着自己嘅記憶力仲好嘅時候咧，應該學多啲。嗱，好似我咁啊，去到幾廿歲咧，走去學嘢咧，唔係貪，即係點講咧？唔係貪話多個名譽，而係真係自己咧想喺嗰方面咧係多啲嘅專業知識。嗱，咁我係茶專家就好多都知啦。咁我之前咧喺10幾年前陪我女一齊去讀中醫，我讀中醫相關嘅嘢讀咗好多啦。咁但係我哋發揮咧，因為我始終唔係醫生。我唔會喺醫人嗰度去發揮嘅，因為醫人應該揾醫生嘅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而家咧養生咧，我就話憑自己啊嘛。咁所以咧係咁以咧，小妹咧都係咁以讀咗個證翻嚟。咁呢個證咧就係而家講緊係舊年啦。呢個係國家中醫茶療師。咁呢個咧係首屆。咁首屆咧我點解中意咧？因為我知道嚟緊自己年紀越嚟越大。
自己點樣去揾自己養生。嗱，個個都係飲茶養生，點樣啊？食中藥養生點樣啊？食其他煲湯養生點樣啊？咁啊睇好多嘅，我都睇咗好多嘅頻道。各家各法各廟各菩薩，唔緊要，我哋即係確立百川啦，每樣嘢都學下啦。咁其實嚟緊咧，我即係再開頻道呢個咧，將我學到嘅，因為今次我學到嘅咧就真係茶療，咁我就想咧將例如涼茶嘅知識啦，因為佢係我後盾啊嘛，佢有藥材鋪嘛，太子爺啊嘛，所以咧買藥平啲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想做一啲嘅，即係好似我今次一個想法咧，就想帶俾大家。嗱，我哋天氣咧一年365日啦。咁我哋一年有4季，四季裏邊咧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氣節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會身體咧時常跟住一啲嘅時間、日子同埋你自己身體嘅狀態，而產生一啲唔同嘅症候，即係症狀啦。咁唔係一定病先叫症狀嘅。例如我周身骨痛咁樣，我點解周身骨痛啊？係咪我真係病咗咧？唔係。因為我老咗，老咗咧就話俾我自己聽，我開始咧嗰對腳咧膝頭會酸軟啊，我有咩辦法咧？好多人就話家庭主婦煲下湯啦，咁湯你都要識執㗎。嗱，通常嚟講咧，仲有一件事就係我想帶出嚟嘅，就係話唔同時節、唔同時日，仲要加埋唔同身體嘅狀態。你話哎呀，我骨痛啊，我煲呢個赤小豆鯪魚煲分割咁樣 ，OK 嘅。咁但係你知唔知去骨火？當你好多骨火去嘅時候，你知唔知好辛苦㗎？咁呢啲湯係咪應該你諗住捱夜嘅時候飲定先？飲定先打好個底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有天灸咧？係咪？天灸最好係夏天做嘅，點解咧？因為等你最陽氣最重，然後做身體最好嘅時候，再加強啲落去，等你迎接呢個冬天嘅來臨。其實嘅意思係咁啊嘛，所以打好根底係先要嘅。咁以後咧，我哋會呢個頻道咧，暫時咧就會係錄播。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儲下 fans 先。雖然我之前都有好多朋友有睇，咁但係問題我隔咗咁耐冇開台啦嘛。咁我希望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儲翻一啲 fans，我哋兩個咧就會做直播。因為我點解咧？我想直接同大家一齊去溝通，就係話我哋會有我咧，今次咧我會有一啲我自己嘅一啲嘅養生茶包啦，或者透過我個學生佢做咗咁多年藥啦，起碼啲藥係真啦，你唔會賣假藥噶嘛？我係冇嗰啲貨，俾唔到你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希望咧，我哋係用個心，我哋大家都係用個心去將個節目做好，將我哋嘅知識，將佢嘅材料，將我嘅知識做你哋嘅後盾，明白嗎？咁可以咧，我哋儲下 fans 先。嗱，我哋 fans 咧，如果多啲人咧，係 like 我哋咧。咁我哋去做直播咧，就點解我要做直播咧？因為我想人嘅身體係跟日期、跟天氣、日子、年齡、狀態改變嘅。咁你食嘅嘢咧，唔係一定話呢樣嘢 OK，你就打釘切鐵，就話俾你聽，我啲煲呢個就實得。咁你身體得唔得啊？嗱，我哋一個 case 啊，我早2日我咪話俾你聽，我好重風，咁咧我隻眼咧撞風咧，我都會流眼水嘅。咁咧我就炒薑飯食。咁我就貪心，因為咧我係風重，所以我喜辣啊，即係中意嗰啲薑嗰啲熱啊，我唔覺得辣嘅，好好食。咁好食嘅意思即係話你身體需要，所以你覺得好食啦。我就將咁大嚿薑，咁大嚿啊嚇，又得咗去炒2碗飯，大劑啦。我一個禮好食嘛，一個禮拜食咗2次，出事啦。燥啊，係啊。加埋天氣乾燥啊，又瀨尿咯。係啊，瀨尿啊，有出血狀態啊，不過邊度出就唔話你聽下。咁所以咧，原來咧好嘅嘢係咪真係咁食就 OK 咧？咁樣咁所以咧，我希望大家透過我哋嘅節目，然後咧透過咧我希望同大家可以儲到 fans 啦，我做直播，等你哋咧話俾我聽，你而家嘅狀態係點？我介紹你買邊啲嘅我同你配啊，直頭。配乜嘢嘅呢個保健茶或者係我哋嘅養生茶啱咧？咁材料咧，咁係梗係呢邊啦，呢邊供應啦嚇。咁另外咧，涼茶魚嗰邊咧，佢都會有一啲不定期啊，有陣時候我哋大家都會有一啲嘅禮品啦，或者係一啲優惠啦，俾大家。咁等大家咧係飲到好嘢，養好身體，迎接我哋嘅新生。咁講到呢度咧，咁要同大家講拜拜啦。希望以後咧，我呢個節目播出咗之後咧，大家多啲 like，我會睇我有幾多成績，我就幾時開直播。OK，講拜拜喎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